我見10個家長，10個家長都係咁。如果你問我 SEN 嘅小朋友呢，有啲咩較為明顯嘅行為啦，或者係特徵呢？情緒佢哋係比較波動嘅。咩叫波動呢？就係呢，譬如佢話個小朋友呢唔中意食啲咩，唔中意食啲咩。好啦，咁但係作為父母就話你唔可以揀飲擇食噶嘛，係咪？係，我都明嘅。咁一到啲咩場合呢，哇就嚟扯大纜啦！你要食晒呢碗飯，你先准去玩。哇！嗰個小朋友呢就呢喊晒，第一時間呢先安撫咗個小朋友先。家長唔好因為啲小朋友啲情緒咁波動呢，就連佢都波動啦。呢個呢，我見10個家長，10個家長都係咁，係好少話呢個小朋友情緒好波動嗰陣呢，個家長係好冷靜嘅，因為係好易感染嘅，因為佢喺度喊晒啊、大叫啊，哇喺度呢歇斯底里啊嘅時候呢，你諗下你作為家長你點會即係好冷靜呢？係咪先？但係呢，可以。係可以，